咁樣喎，喂，即係請得多嘢嘅時候咧，師傅有特別介紹喎。อาจารย์ชื่ออะไรครับ อันนี้นกถือ นกทือ เกี่ยวกับทำมาหากินกลางคืนอย่างเงี้ย 哦，喂，呢個咧好犀利喎，佢話呢個咧叫貓頭鷹。เอาไว้ร้านที่แบบเปิดกลางคืน啊。哦，呢個咧擺喺鋪頭啊，咁就有客噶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叫捕獵啊，捕獵嘅高手啊，係啦，可以咧我哋叫做即係一擊即中，係啦，咁樣咧睇到嗰樣獵物係啦，就可以捉到佢啦。咁我哋做咩咧？擺喺鋪頭啊，或者係戴住啊，咁樣開就係啦，擺喺頸啊，咁樣咧，咁咧係啊，你見到獵物啦，即係話你見到錢啊，咁樣係你個心就求佢啦，我要錢啊，我俾個客我，咁佢就擔個獵物翻嚟啦，咁樣係啦，咁樣咁啊貓頭鷹啦，咁因為隻眼好犀利嘅，俾佢見到嗱，擺喺門口俾佢見到個客，佢就啄佢啦，咁樣啦，係啦，哦呢個好特別喎呢個，哦哇係揾錢啊，好需要啊貓頭鷹，你見到即係貓頭鷹咧，佢餓唔死嘅，一見到就食㗎啦，食完就擔走啦，就係同一道理啦，貓頭鷹，同埋咧呢啲咧係真係北部嘅法門嚟嘅，中部係冇嘅。